大家好，係我 M。咁咧今日咧唔知玩緊啲咩緊急emergency。咁咧就唔識講英文啦吓，OK。咁就唔知玩緊啲乜嘢嘅。嚟，什麼意思？叫做零。我普通話會正啲。救護車、救護直升機、警察摩托車已經有，咁就開始啦。又話有人意外加入服務受傷嘅人駕駛呢架電單車先，點解？吓？燈呢？唔閃燈㗎？唔可以閃燈㗎？唔係嘛？不是吧？不是吧？有冇搞錯？同埋好難揸。設定先。OK。我試下消防車啦，而家。應該有警燈㗎啦。都冇啊？唔係嘛？去咗災難再講。點解都冇嘅？係咪有啲奇奇怪怪呢？睇入邊會點啊？消防員，好嘈好嘈，細聲啲。哇！減速大。唔係喎，喺呢度啊，喺度應該喺度。上面唔係啊嘛？OK，我咁樣咯，我爬上去，冇話唔得。完啦！OK，哇！冇閃光燈啊！我閃光燈啊！我要，就算都冇，又唔會影響我哋嘅。哇！你加入服務啦，梗係喺邊啊？後邊啊！全速前進，向後，倒車請注意，OK， 快啲！我有消防車反車喎，有冇考過執照嘅？駕駛證？我都好似未考過。哇你！我真係考過呢個，我考過。我就頭先化險為夷。坐喺水上面都唔得啊？唔係啊嘛？OK， 空氣我冇乜啦，等陣我睇下先。救嗰個小朋友啊！呢個簡單啦吓。點救啊？自己都唔知點救。哇！有消防車，直情跌咗落水。我冇空氣啊！點救啊？華少啊！防火氈、汽油單位、急救工具、沙包冇啊，斧頭唔使得用啊。警察救佢啊！咁呢個啊，其實難度都好高下，因為我都救唔到，同埋唔好衝落水啊！拜拜，小力七！哇！化險為夷，又係嗰句化險為夷。上去咩嚟好？頭先個災難，等陣有個好玩嘅嘢，上去睇下，唔知得唔得啦？
油，梗係要去啦，喺邊啊？喂，咁啊，有個有字喎，消防和急救服務，咁梗係急救啦。消防員唔做滅火係做緊啲乜呢？請問，喂，你呢架插隊啊？喂，我先嘅吓，巴士傷害講緊啲咩啊？咩巴士啊？我而家呢架唔係巴士嚟喎，我想同你講呢架唔係巴士嚟㗎。1201793，轉呢度，我話你落車跳車，哇你，哇，我用滅火器先，吓？商店，又嚟啊！啟用藍光，都係冇，唔緊要，去返頭先嗰個地點。喂，唔好搶啊！喂，我去先㗎。然後突然唔知撳咗啲乜鬼嘢，咁慢嘅，點解呢架消防車？乜鬼消防車嚟㗎？轉入去啦，快啲！行快啲，行快啲，行快啲！跳車！哇，咁勁嘅我！喂，唔好企喺度啦，幫手滅下火啦 ！NPC 唔識滅火㗎。慘啦，有着火應該用差唔多。喂，急救啦，快啲，識唔識做㗎？呢個救護車人員，咁耐嘅咩火嚟㗎？咩火要救咁耐啊？窿落地下都，哎呦，我記住未？急救啦！擺放工具，梯子，有用到，有用，有料到喎梯子，汽油單位，這裏是急救氈咩？乜鬼嘢嚟㗎？咩叫急救氈啊？汽油單位咩嚟㗎？唔知啊。救援工具呢？冇喎。咁啊，我哋菜單先啦。我哋就公民就冇啦。匪徒。咁我選擇救護車。吓？滿啦。咁啊，警察。呀！救護車滿，咁啊，好悶喎。咁啊，選擇救護車咯。救咩護車？我傻。消防員啊，救咩護車？可以。返去菜單。我說話可以買呢個。
大眾。而咩？呢個好多。唔同之前嗰啲。啊！呢個有料到呢個。啊！但係點解兩盞線啫？唔係嘛？不是吧？不是吧？OK，又唔係話速度快咗好多嘅，冇話有個壞處。衝過去！哇！呢個好似冇人用緊我呢架車咁樣喎，好似好唔識睇字。互助唔使互啦，互咩啫 ？Mike，阿 Mike，使唔使幫你啊？阿 Mike，按呢？哦。OK，互助，我互助，唔好走，我要互助。哎呀，唔互助唔到。哎呀，唔得咯。OK，咁我跳，我再跳。OK。OK，吓，雙人晒啦，咁快嘅？哇你，揸翻我架車咯，我車應該仲有啲咩咧？咦，轉個彎，仲有啲咩暗示啊？哇！呢個頭先呢個，哇！呢個咩嚟㗎？我睇唔清楚頭先，因為我頭先冇講嘢，咁就唔小心啦，就滅音咗，咁冇所謂啦，睇安心就得啦，唔會睇下爆炸，一咗搞收咯。哇你！哇嚇死我！我食。OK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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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咩嚟嘅咧？地鐵站啊！我中意玩呢個地鐵站喎。咩嚟㗎？其實咩嚟㗎？哇！哦，應該係掃把我嚟做咩啊？攻擊敵人，攻擊敵人。擺放工具，咁都唔得，仲未可以擺放。
咁呢個就點放都唔知啦，我就唔知啦。咁就急救，咁呢啲就救護人員啦。喂，做咩攞手機？我揼你啊嗱！我揼你我一樣。邊個話我唔敢揼？我揼警察。嗰時話點啊？人工呼吸。人工呼吸。哇！佢嘅警察攞住電單車。咁就有咩？OK，咁就頭先我終於都知道點樣刪除啦。有啲咩車禍嗰啲，我可以用嗰個嚟嘅。同埋點解就係閃嘅閃就唔好睇喎？就係得兩隻閃，有冇其他 ？Fire emergency！ 哎呦！走啦，好冇？請問？哇！呢個喺邊啊？喺乜樹嗰度？OK，let's go。撞車！哇！前面有警燈，點解後邊冇警燈嘅？啊，後邊冇，前面有。去咯，唔講廢話。識唔識駕車咧？呢個喺橋上面啊，都係。橋上面嘅話就喺上面咯。喂，你呢個救護車啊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哎呀，爬上去！哎，我可以爬啦啩？都唔得啊？點爬上去啊？點行上去啊？哇！前面嗰段啊？前面冇咯喎，但係。算啦，咁樣先啦。行上去啦。OK， 夾出嚟 ，yes， 咁快。我車停喺下邊。係唔記得咗咁樣跌會扣傷害。有啲咩啊？哇！咩事啊？我冇眼花嘛？呢個消防員做得好，我都喺度等先。同埋你會唔會咁樣嘅話，會唔會阻塞通道啊？喺咁樣會獲得100歐美元啊！咁勁嘅。我車技好。又嚟。喺嗰邊。哎呀，撞車！哎呀，又撞！哎呀，慘！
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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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What？ 哦，係咪有頭先嗰單嘢？你有冇睇到？頭先嗰單嘢啊，消防局應該係頭先嗰單嘢。頭先嗰單係，如果這有人受傷，你會獲得更少錢。新手打劫，又係呢個啊？唔係嘛？又係呢單嘢啊？做咩啊？入邊有嘢啊？哇！哇！有匪徒啊！嗰時我哋過嚟做咩呢？我哋過嚟做咩呢？警察過嚟就真，你想死啊？警察一個都冇，唔係啊嘛？警察一個都冇啊 ？Are you OK？ 啊！我打！耶！警察叔叔入去啊！警察叔叔，警察叔叔入去啦！你黐線啊！我打！唔好進入匪徒嘅視線。救援攻擊。OK。哇你！哦，呢個就唔關我事啦。我都嚟過先，我都嚟過。OK， 咁呢個何處嚟啫？消防員用手揼佢哋。消防員真係大膽，笑死我啦！其實我哋係咪可以走㗎啦？警察叔叔清場未啊？未，好咯。啊，仲有㗎，哥哥識唔識玩啊？仲有㗎，哥哥小心啊！有槍匪啊！仲有一個。OK。OK，咁呢個 OK 啦，到我啦。有邊個？哇你！
危險駕駛。哇！呢個肯定要加入啦，喺邊啊？乜樹喺嗰邊啊？嗰個全部有冇搞錯啊？你哋？OK，哇你呢個啊做咩？咁今次好，咁今次就做埋呢個就影片要結束啦。慳火，救援工具。拉呢個出嚟先。擔架，嗰度。哎唷，哇頭先入侵咗少少火，而家救護人員。係咪放入水啊？我直情死咗有個，唔得呢個，有個死咗啊！見到，哎呀唔好人，哎呀頭先唔小心，仲有啲咩25，哎呀可惜啊！救護車有啲咩啊？警車呢？警車、摩托車公民，咁就呢架開始。OK，咁，咁就呢條片應該好長，因為呢條係特別影片嚟嘅。逢親星期六都會有特別影片，逢親星期六。規則改咗啦已經。咦？唔喺度附近嘅咩？唔係喺度附近嘅咩？我記得喺度附近嘅。原來完晒啦。喺邊？嗰度。好啦，呢 part 完真係要咩啦？咦啊！哇！快啲！哇！呢個要緊急喎，緊急！入咗去邊啊？哇你，哇好勁！3個消防員。
快啲！救火！救火 ！Yes， 上面到呢層。真係射住佢屁股嘅。哦！快啲！快啲！快啲！完。哇！吸入濃煙。濃煙濃煙。哇！哎呀唔得啊！呢個等陣啊你，我迷路咗喎，迷路咗。樓梯呢度啊！啊！唉，咁今日影片完啦，咁下次再會，拜拜。咁今日都超時啦，好，拜拜。